OK，大家好啊，翻嚟齊來設計頻道啊，咁啊一個禮拜，我哋咧呢個禮拜咧就轉戰咗落去而家呢個交場嘅單位，咁啊借一借業主個兩房單位拍一拍。咁今次呢個單位咧就係宏志苑嘅兩房單位嚟嘅。有啲咩特別咧？大家可以望一望呢邊，其實入門口咧，今次係保留咗呢個單位原裝嘅廚房門嘅做法。今次呢條片想大家睇一睇咧。究竟好多時，因為好多客咧都問我哋，究竟可唔可以保留到消防門之餘，又做到過往入洗手間嘅趟門？咁呢條片咧，大家可以見到現場咧就好明顯㗎啦。其實當嗰個消防門做咗喺度嘅時候咧，嗰個位置咧原裝嘅，因為佢原裝有一個前後級喺度嘅。嗰個趟門咧係廁所趟門咧，我哋過往嘅廁所趟門咧。係由呢度延伸入去個廚房入邊嘅，咁所以變咗咧，你而家會見到啦。當你閂咗廚房門就更加明顯啦，你唔會見到嗰個門係可以趟到入去嘅。所以咧，今次呢個單位咧，洗手間咧，我哋就變咗做掩門嘅形式入去。咁但係廚房同過往亦都係個分別唔大嘅，入邊嘅間隔，只係多咗呢個消防門嘅啫。咁但係門背後邊呢啲位置咧，我哋都係做翻防火膠板啦。嗰個飾面維新啦，咁樣做翻晒嘅，亦都係保留翻原裝嘅瓷磚去做飾面咁樣嘅。咁你都會見到啦，明火爐啦，都係啦，爐具要升翻高啦，啲櫃去避翻個油煙機嗰樣嘢啦。咁用色上同過往差唔多咁呢啲唔特別講啦咁唯一咧今次亦都有少少分別啦，即係大家亦都可以參考一下啦。木地板都係沿用翻嗰款無縫地板，咁啊另外一款新啲嘅顏色嚟嘅，過往亦都係比較少啲見到，咁業主要求都係想加翻個吸嘴啦，咁你會見到個分別啦，有一條線同冇一條線嘅分別。以前我哋好中意會將個地板延伸入去，等佢望落去闊落啲嘅，咁多呢條門檻石就會係咁樣咯，係啦。咁好，入去洗手間，頭先由個趟門變咗做掩門之後咧，咁我哋就係經原裝入廁所嗰個門嘅闊度咧，推掩門入去。咁其實咧間隔上咧唔大分別嘅，都係搬咗座廁喺中間。咁啊洗手盆櫃啦，我轉過嚟邊睇睇先，係啦，洗手盆櫃啦。其他嘢企缸嗰啲全部冇變動嘅，只係純粹將呢一個趟門變咗做掩門。但係咧同時咧，我哋都係做咗一樣嘢嘅，轉入嚟。呢個櫃咧伸咗入嚟啦，咁啊經一個咁大門做儲物櫃，咁樣嘅。咁啊呢隻櫃呢一 part 咧就向個廳度用。咁由於呢個闊度咧唔係好多，佢原裝呢啲磚牆 MIC 嘅間隔都比較厚啦，唔改動得啦。咁變咗咧，經過掩門咧攞盡咗個尺寸咧，我哋只能夠喺出邊咧做一個掩門櫃，係啦。咁啊窄身啲嘅啦，呢一組櫃呢一個擺位咁樣嘅用法，盡量都唔好將個洗手盆調去另外一邊，即係原裝座廁啊、鑽石型玉屏啊，佢都唔好用噶啦，係呢個擺位先至會合適啲噶啦。好，咁啊洗手間就係咁樣嘅啫。咁啊一個白色圍身一路延伸出去嘅。咁我哋講咗呢一個 C 字櫃先 ，C 字櫃新嘅膠板混色，襯白色膠板，咁有櫃桶。咁呢個櫃咧其實 L 型嘅。L 型得嚟咧，因為佢原裝有個客房喺呢一邊咧，呢個客房咧原裝嘅門口亦都係比較闊啲啦。咁我哋就經呢一隻暗門入去呢個房間入邊，咁所以變咗咧呢隻櫃咧其實係有幾個曲嘅。呢度係第一個，呢度第二個。第二個曲嘅意思咧就係佢轉埋入去個房度用嘅。咁但係佢呢隻櫃咧就向晒個廳嗰邊嗰個方向。咁啊一組大櫃。呢個房陣間先講，我哋講埋呢邊呢一個衞生先。衞生。頭先由廁所嗰個暗門一路延伸過嚟啦，咁啊衞生板2，咁啊過往咧片入邊應該都少出現呢一個款式嘅，通常我哋會呢度做埋衞生，入去房門，然之後一個衞生嘅，咁但係今次咧呢個間牆咧就冇做到，我哋做咗一個雙面櫃，一個雙面嘅電視櫃，咁就去做咗個儲物，咁有個好處嘅。一嚟多咗個空間啦，即係多咗個地方，距離望落去會再闊落啲啦。因為始終呢個櫃凹咗落去啦，咁儲物量會多咗。以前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呢個係全個冇駁口嘅衞生牆，
咁但係就掛個電視喺面，然後影音空格咧就揾地方收埋嘅。咁但係今次屋主要求咧，佢就想有一個全高嘅儲物櫃喺呢個範圍。咁啊變咗呢啲變咗下反門啊呢啲咧就可以齊晒喺呢啲位置啦。咁啊掩門啊成啊咁樣啊，咁有一個電視牆，咁就經隔離旁邊呢一個暗門咧入去個主人房入邊。咁啊，其實佢反而會調翻轉咁諗，大家要放棄一樣嘢。當呢隻櫃延伸咗入去主人房嘅時候咧，主人房個空間就會可能細少少。咁我哋鏡頭轉一轉，我哋入去個房度先。咁而家我哋入去呢個客房度先，經過獅子櫃呢個間牆。好啦，咁啊入到嚟咧，其實佢冇做書台嘅，呢個係一個客房嚟嘅。咁啊呢邊有一張鐵板床連埋櫃桶嘅床架啦。咁呢邊咧就會有一個衣櫃。咁啊亦都係啦，做翻晒嗰啲櫃桶啊、衣櫃啊、咁大門嘅衣櫃啊咁樣形式嘅。咁亦都係啦，大家可以分辨一下啦。我哋一路以嚟都想做咁大門嘅原因，就係因為想啲駁口細啲，唔想做呢一類咁樣嘅疏納，因為其實想個空間簡約啲，望落去簡潔啲咧，就盡量想將啲門板有咁密得咁密嘅。咁呢個房其實大致就係咁樣啫。平均都係咁樣形式去做噶啦。咁我哋轉埋入去個主人房度。咁其實呢間房咧，佢張床又唔係好大張嘅。咁冇書台啦，咁你可以見到咧，譬如我閂埋門之後咧，呢一間咧就全白為主嘅，咁啊見到頭先講嗰個間牆櫃就係呢一個位啦，咁呢個櫃其實向廳用，咁剩咗個衣櫃咧就冇嗰2米衣櫃咁闊噶啦，咁就會變咗短咗1尺度啦，咁我哋照樣都係會平分4隻門，咁啊呢啲嘢因應業主要求啦，稍後可能裝翻個掛衣通係做啲成日晾衫嘅地方啦，咁啊啲開放格啦、櫃桶啦，咁啊呢啲掩門櫃同過往一樣，咁亦都係因應啲業主要求，睇下要唔要啲門上到頂咁解嘅啫。咁房就呢個間隔咧，即係張床唔係大咧，呢啲房嘅空間都闊落嘅。第時點樣擺得嘅呢啲位置，咁大致就係咁樣啦。簡單講一講啦，做個開估添啦，因為上一條片其實我哋有喺留言嗰度睇到大家好踴躍啦，即係講究竟上一條片嗰2間屋嗰個價錢上嘅分別啦。咁其實咧，實質上咧2間屋嗰個價錢咧係唔相差1萬蚊嘅，係啦，有一間貴啲，有一間平啲咁樣嘅。牽涉到就係啲做法，其實大家嘅家私數量咧差唔多嘅，咁但係有啲嘢你會見可能啲客而家興可能係啲洗手盆櫃啊、鏡櫃啊出邊買，有啲嘢中意訂做，咁喺一啲地方拉扯咧，其實最後嗰條數咧一間貴啲，一間平啲，相差唔夠1萬蚊到嘅。咁陸續我哋都會再拍更多宏志苑嘅單位俾大家睇一睇，因為陸續都有好多將會交場嘅，係啦，咁留意住我哋頻道，咁啊下個星期再見，拜拜。